我哋我就 Vio 先生，今次我哋玩呢個陶力牙醫 Obby 新嘅呢個，我哋呢個係新嘅 ，OK。佢玩法咧就係咁邪惡嘅，呢個玩法咧就係咧，等先，就係咧一種 Obby。哦，電腦係死㗎，咁樣 ，OK， 呢個要錢牙嚟嘅應該。繼續，即係跳過去啫嘛，唔得，免費唔要，唔得啊，唔夠遠。哎呀，差啲掉，哎呀，我睇下有冇得開嗰個先。有冇咧？冇啊！食圖又冇食，手動全螢幕，一個警角，冇啊！冇啊！好啦，唔理啦，我哋繼續啦。今次真係好小心，因為好難有估。乜嘢啊？我估應該唔喺度。唔喺後面啊？冇啊！有啊？都冇。都冇嘅。冇喺度啊！哎呀，黃色嘅Obby Bro， 呢度冇得接應。OK， 嚇！歡迎來到我嘅小工廠。嚇！接過唔到。高難度跑酷 Obby， 睇跌啊嘛！嚇！哇咁都得。OK， 繼續。哎呀！哎呦哎呀！OK， 啱啱聽到有死聲啦嘛？
哦，哎呀，死啊！唔要。OK。哦。哎！開門啦！開咗啦！呢個培根女啊！呢個係一個，哎，真係啊！呢個遊戲真係好難，凹落去㗎。喂，你唔理啊！我好彩冇事啫。OK，到 OK， 係要排佢，咁麻煩嘅。哇！我呢個有煙霧嘅話就唔好再講。啊！Oh my goodness！ 我行得，行屋頂好啊 ！OK， 哇！我聽我清，確保不要做建築物啲。哇，頭好痕啊 ！OK， 一直跳就得。呢個喺呢度。呢個跑其實有幾長？我想問。OK， 繼續。哎呀！死咗！哎呀！可以買寵物按鈕。要拗幣啊！我要拗幣。唔好意思，我妹妹又喺度嘈。我驚如果佢哋細聲啲啊，佢哋係都嘈唔緊要。睇下佢哋幾嘈，唔緊要，我哋專心喺呢個遊戲入邊摸你我妹妹同埋我媽咪。哎呀咁啊！要爬水咁高啊 ！OK， 穿過咗嘅直接。我記得就喺度個屋頂，到啦！咦，對面有個人啊，見唔見到啊？生鏽鐵管。哎呀 ！YouTube 訂閱 Wolflolo， 等埋我啊！耶！我哋一齊破關。公口，我哋一齊入去。Bruh！ 呢個啦咁。我同人一齊落去。好，我想加下佢好友。加佢好友。加油啦！點跳過去？一跳。我跳一個 dancing 俾你睇。E dancing，啊哈！
我哋而家就等佢啦。Oh no！ 可能要等耐啲，因為哎呀，我叫佢發啲。Bro！ 哎，搞掂！真係要耐啲啊！Go！ Woo！ come on！ 少少。你要點跳咗？誒，佢死啦！咦？啊，係度。哦，可能又要等佢好耐啦。佢應該唔係好識跑酷噶佢。Obby 佢唔係好識。差啲佢差啲就跌咗落去啦，已經啦。佢靠牆嘅佢。Stacy! My goodness！ 咦？呢嚿？你咁，哎呀！我都死咗。係。哇！差啲死。快啲啦 ！Come on， 走嚟 A B C， 加油加油！係啦，跳過。哎，搞乜鬼啊！哎呀 ，Bruh！ Oh my god！ Bro， 好慢啊佢真係。Oh my god！ 哎，死啦你！要等好耐啊！拜拜。我去啦。咦？條脷嚟嘅。Oh my god！What the？ 哇咁咩眼嚟㗎？咁核突嘅，都係死咗隻手啊！最多4隻手指嘅，正常人咪有5隻手指咩 ？Oh my god！Oh my goodness！ 哇，好好玩啊呢個！唉。跳。我繼續，加油！哎呀！好彩啫！有驚無險。我唔等嗰個人啦，嗰個人太慢啦，嗰個人。OK。
又到心臟啦！哇 ！Oh my goodness！ 哎呀，唔知個人幾時先嚟啊？應該好耐先嚟。我睇下咪就，佢直接離開咗遊戲。得返3個人啫，呢個伺服器。我同埋另外2個玩家。我哋希望今次可以全破。如果我嗰個全破，你哋希望你俾個讚我，同埋訂閱我。我係 Feel 先生。OK， 不過我而家係咁死，所以我有可能通關唔到。你睇下，你得到了這個 bra 屎啊！我差啲死啊嘛！哎呀！又要重新再過。我真係好想離開遊戲咯！哎呀，好難啊呢個！哎呀，我哋試下連續跳啊！喺度跳，即係唔好停咯。差啲，哇，邊來個屁股啊！因為係通關啦我 ，helicopter，我走啦，耶！係咪真係走啦？想問，對面嗰個嘢咩嚟㗎？又要繼續啊！哇，多得哇，係要再嚟啊？唔係喎，完啦 ！Oh my god！Yeah！Yeah！完啦！我已經逃脫咗啦！綠色路徑，哇！超級市場，耶！耶！好啦，今日嘅影片就到呢度啦。我今次就通過咗呢個關啦，記得點讚、小心心同埋訂閱我係 Feel 先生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